睇佢鋪頭聽日開唔開啊？佢鋪頭聽日開，我聽日行過嚟咯。聽日開，但係佢今晚走㗎啦。如果你係就依家過去揾佢傾偈㗎啦。唔係如果係要可能今日夜少少4-5點得唔得？我而家喺出邊整緊嘢。唔關事，我唔喺公司，我出去，我今日車速限制40。啊，你放假？唔係佢喺度。唔係佢喺度，我今日出去做嘢。咁如果係我睇下我5點零鐘騰過去咯。係咯，你問一問佢走咗未咯？係啦。佢用手寫啫嘛，我會教佢㗎，點樣寫法。哦。係啊。係咧。哇！屌唔係，再講句屌你媽！我同我仔講話架機要攞去劏，要成我仔屌喺度喊添。車速限制70。你真係撞得金啊！屌佢好撞唔撞，仲要撞嗰啲最撚脆弱嘅位置，你有咩計啊？整翻架車都唔會行得直，咁你有咩搞啊？有咩計啊？即係佢真係好好笑，佢好。